我哋講香港本地人，同你講點解我啲衫全部留晒喺聖誕先買。帶你去最正嘅地方行街，呢次咧又有中古又有一手。聖誕唯一中意就係佢啲折扣，因為佢可以令啲永遠都唔會打折嘅嘢打折。同埋有藉口俾我買嘢，因為聖誕啊嘛要禮物啊嘛。第一站就係年卡佛 ，I know guys。你哋一定問點解年卡佛？因為佢啲 sales 真係好正。我覺得我同佢啲買手係好夾嘅，佢哋揀啲衫都係我中意啲衫。例如我哋之前買咗勁多件嘅邦邦，佢都有。年卡佛嘅審美啦，我是很相信的。你求其呢件運動衫嚟着完，我係一年都唔會做運動嘅人，但係佢就不停用佢嘅折扣同埋佢嘅美麗誘惑我，就搞到我要買。我可以買貴的。我可以買貴啦！睇呢件美心咪最啦，我之前都睇中咗，佢又係到 sale 咯。我同你講 Katrina 揀嘅衫咧，因為比較特別，成日都會去咗折扣區嘅，所以我好少正價買衫。佢哋基本上所有嘢都係5到7折。嗱，呢個 Alexander Wang 嘅粉紅色球衫，我之前真係想要㗎，而家減價拿下。我有時好慶幸我係有啲咁嘅 taste，越特別嘅越冇人買，係越特別嘅嘢我中意啊！你都知咧 Katrina 有時係幾特別㗎嘛啲服裝需求係咪？你睇呢件尖尖 cardigan，完全刻了我的名字。遠睇好優雅，但係你過嚟撞我就全部推縮吉吉吉。好有功能性嘅一件衫我中意。跟住當然你哋最中意嘅 Skims Dust 連卡佛先有得賣嘅，成個中國。咁啊 ，fortunately 佢白色、黑色嗰啲都冇 sale 嘅，佢有 sale 咧就係比較特別啲嘅顏色。咁啱幫我講咩啊？我都話我好中意特別嘅嘢㗎啦，你俾黑色、白色我都唔買啦，所以藍色，價錢都係6折㗎，咁差唔多就係500幾蚊咯。果然都係特別啲色啱我係咪先？你哋都知我係超級中意買中古嘅，但係唯一一樣嘢我唔買中古就係鞋啦，因為我好信風水嘅。如果我買中古嘅鞋咧，我就係着成功人士嘅鞋，咁成功嘅人士好少，咁買到佢哋嘅鞋更加少，咁我就買新㗎啦。呢對我之前都有睇過，但係因為我媽咪話佢成個垃圾袋，咁我最終冇買，但係而家減價，買好咧。當然佢有海量嘅高級高踭鞋。我幾年嘅祝福就是希望你去行街唔會見到你之前正價買過嘅款啦。Love you。下一個就我最期待嘅折扣啦，但係我有啲驚嘅，因為嚴格嚟講呢個折扣係未 confirm 嘅，係啊，老海幻想出嚟嘅折扣。我係諗住上去求下老細可唔可以俾啲折扣我啲 fans 咧？去之前我令我把嘴甜啲，咁就一定要去食呢間。我每一次嚟 MC 咧一定食嘅，你哋聽我講。佢冷凍酸奶一定要加 mochi， 我同你講一啖上頭。我食過好多 frozen yogurt， 呢個絕對係我食過最好食嘅。同埋 yogurt 嚟，今日我成日出面自己係唔會肥嘅，所以唔會肥嘅。又係我哋嘅老朋友 Maggie Vintage， 好即刻練下個口才先，微笑。不如睇我嘅生意談判技巧啦。我諗下點樣開始呢個 topic 先。咁你都知啦，就嚟聖誕。咁其實聖誕咧，我最中意嘅嘢咧就係聖誕折扣啦。咁我哋都係好耐嘅朋友啦。Of course。你哋而家聖誕係冇做 sales 㗎嘛？係嘛？其實冇嘅。OK。不如你哋做下，就係俾我啲 fans。可以當然。真係？for 我啲 fans only。係啦。OK。喂，你要澄清，我唔收錢㗎。係啊，我唔收錢。Sorry，你收錢我唔會做。好，咁我哋就傾下呢個 discount 問題。95折 O 唔 OK 啊 OK， 所有嘢9折。傾掂咗個 terms 喺呢度可以暫停睇下喎。11月30號至12月30號咯，係釋放輕啲。屌耶！生意做得成就係咁。9折究竟有幾多靚嘅你可以買？呢個黐線啦，2萬幾蚊你買一個 lip boy， 9折減2000幾蚊。哇，好叻啊！多謝你啊！其實我數學都係天才嚟㗎，係啊。但係點解呢個咁平咧？冇得解，其實係有得解㗎噃。主要呢啲寄賣嘅主人都係香港嗰啲富太太，冇啲仲我哋新聞都見過嗰啲。點解呢嘢咁平？因為佢哋志在出貨，幾多錢其實對佢哋嚟講唔係真係咁大分別。今次傾到9折，機會真係難得，我會買啲貴啲嘅，好似 Chanel 啊、皮草嗰啲。你買一件 Chanel 就可以原本價格嗰度再減多差唔多1000蚊。姐姐、婆婆，看過來，看過來，看過來。呢件 Chanel 外套網上面買2手都3萬幾蚊，呢度1萬美蚊。我覺得買中古嘅意義在於咧，你好難揾到嗰啲貨。譬如呢一個，我真係好中意，有錢都買咗㗎啦。咩？魔鬼魚，我未聽過有魔鬼魚，好得意啊！其實我中意呢個啊，幾多錢啊？39900。啊，好，等有嘢人嚟拎啦。或者你聖誕節要去舞會，呢度都好多 designer 禮裙，例如呢個 Alexander McQueen 入面仲有佢身，我真係要好耐㗎啦，但係7000幾蚊，我而家冇 party 要去，有冇活動？有冇活動請我去啊？我就帶佢翻屋企㗎啦。但係 anyways，呢個就係今日嘅 shopping trip，呢兩間係聖誕 shopping 必嚟啊！好開心啊！呢一次我第一次幫你傾折扣，希望我越嚟越叻，跟住傾多啲大啲嘅折扣啦。中意記得俾翻個 like and follow，love you。